3.8萬，仲送埋產權車位，景觀都 OK 喎，係別墅景觀，樓層又夠靚，喺電梯嘅21樓，雅基樂萬象郡2期135方，全新未住過嘅4房2衛嚟嘅，呢個大廳咧係整咗無主燈同風管機嘅，咁溫馨感咧都係少唔到噶啦。咁我哋邊嘅廚房咧又係夠晒闊啦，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咁睇出嘅視野咧都係 OK 嘅喎。後期咧再買家私電器過嚟就可以啦。雅基樂萬象郡2期咧屬於我哋三鄉振華路呢一帶，都係比較成熟嘅片區嚟嘅，入住率咧都係非常之好噶。再加上咧呢邊又非常之方便啦，因為樓下咧係有我哋香港直達車係可以直接返到香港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到拱北關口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咧都係半個小時喎，所以呢邊嘅生活圈咧都係夠晒舒適噶啦。主人房空間都係夠大，而且睇出個視野咧都係睇到我哋一個別墅景觀噶。重點呢一套房咧主打嘅咧就係性價比比較高啦。113萬8，送埋車位，價錢仲可以傾喎。首期咧就17萬啦，月供嘅話4000蚊出頭就可以噶啦。睇下鋪頭咧就喺呢個小區旁邊嘅，都係遵做雅基樂萬象郡呢一帶嘅房源係比較多嘅。如果你關注呢邊嘅房源嘅話，可以揾阿太過嚟同你一齊多睇幾間進行對比啦。